喂，燈光，燈光啊！我嚟，預備，cam啦！你呢個賤人，你真係咁捨得？提醒埋位，不如爽啲手得唔得啊？好知整，睇你衰樣啊猛！導演啊，我角色係咩性格嚟㗎吓？蕩婦啊！咁複雜嘅性格，我要培養情緒先得。副導演啊，有冇第二個替身啊？得，我預備好啦，我預備好啦。預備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係，等你啊，等你。搶啊！預備 camera。哎呀！你痛嗎？你打我啦！我應該俾你打醒嘅。我怕打你唔醒，打死咗你。我都唔會後悔嘅。起身埋位。細啲啊喂！咩話？我怕你手痛咋，係咁照咁。減啦！喂，起身啦！擔張凳俾導演坐啊！愛嘅代價就係痛，我痛先至會快樂。係。咁你仲唔打我？起身埋位。減啦！死人嘈聲啊！阿姐埋位，預備 camera。陰公，我希望佢係毒藥，我飲。你唔死得，你係我唯一嘅女人。可惜，你唔係我唯一嘅男人。點解你要話俾我知？起身埋位，快啲快啲！預備 camera。我唔撈啦。阿姐預備 camera。既然我哋愛得咁痛苦，不如我哋一齊死啦！我幫你去。起身埋位。我嚟啦，我嚟，等我嚟。預備。預備。喂，你做咩你？喂，劇情唔係咁。喂，你唔好啊！喂，你黐線啊！喂，唔好啊！喂，你做咩你？做咩？俾個轉佢，俾個轉佢。camera。出事啊！提神走，阿姐埋位。提神懶快啲。預備 camera。提神懶快啲，快啲。就算我死喺你手上，我都覺得好幸福啊！死先埋位，埋位，死先快啲，嚟快啲啊！唔使俾口，預備，camera死！愛人，愛人，愛人！攝影師點樣？導演啊，呢場戲拍得好靚啊！咁個鏡頭咧？唔記得裝，裝翻佢。導演啊，不如由頭嚟過啦。好，跟嚟過咯。Angie 由頭嚟過，替身埋位。要邊個再叫埋位啊？我哋自殺啫。劇務準備救槍車，我哋今日爽手先。